品想睇實際嘅朋友咧，就快啲過嚟我哋 Cos 呢個嘅概念專門店嘅門口嗰度啦。見到有幾多人都羨慕啊！而家多咗幾寸就好啦。嚟到旺角嘅現場參加 Cos 8週年嘅概念參加 Cos 8週年概念，參加 Cos 概念。Hello， 大家好，我係 Cecilia。今日咧係攝氏34度嘅高溫啊，但我冒住個妝會溶晒嘅危險咧，嚟到旺角參加一個品牌店鋪嘅開幕禮喎。咁不如咧，我而家去訪問一下今日負責做司儀嘅朋友先啦。Hello Suki， 大家好啊！你今日咧負責做司儀嘅角色，你覺得點樣啊？哇，玩得好開心啊！第一次喺呢個旺角嘅街頭咧做司儀啊，感覺簡直係興奮啊！但係今日好熱啊！你而家覺得個妝係咪溶晒啦？已經完全係啊，個妝係溶到唔知似咩樣，但係真係玩得太開心啦！咁你覺得咧同平日咧喺舞台上面做司儀個分別係乜嘢啊？感覺好唔同啊！因為呢一度咧係舞台啦，變咗我哋喺台，我哋呢度平地已經等於我哋嘅台啦，而台下邊即係我哋叫做我哋嘅觀眾咧反應咧更加會感覺上係貼啲咯，因為平時喺台上台下都會有個距離感啊！我見你哋咧一早嚟到嘅時候要做一個叫霸街嘅儀式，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係啊，最開頭嘅時候咧，其實後邊有架車頂住我哋成日都諗緊架車肯唔肯走咧，最後咧終於喺我哋 event 之前就終於肯走啦，咁啊留一個好靚嘅位咧俾我哋今日擺後邊嘅一啲我哋嘅裝飾啊咁樣樣啦，同埋另外啱啱有高蹺人同埋雜耍人咧玩得好開心啊！大家都好啊，咁樣多謝晒你啊！好，我而家咧就訪問我哋另外一位司儀阿 Ken 嘅。阿 Ken， 你今日嚟做嘅角色係 MC 啊，同平日有咩唔同啊？哇！埋嚟睇埋間電動收板冇聲㗎，我今日就好似醫生咁嘅裝扮，你睇下，哇！小姐你睇下呢個兜先，唔係睇下呢個機先，哇冇聲㗎原來係。我以為咧係嗰啲魔術包200蚊變咗100蚊、300蚊。係啊，減100蚊又得，200蚊又得，300蚊又得，400蚊。停！我頭先聽咗好多啦呢啲。不如你真係講下啦，其實同平日咧係真係喺個台上邊做主做住 MC 有咩分別咧？哇！呢個超戰勁得多咯！你睇下條街咁多人，你影一條街。幾多人係咪？睇下我哋幾咁弱小喺呢度，用一把咁弱小嘅聲去捉咁大班人嚟到去參加呢個活動係一個好難嘅事。我把聲已經沙沙地啦，已經。OK， 咁你覺得咧同平日啦，你喺個台下邊啦，咁樣去到望住觀眾啦，同埋而家你係直頭啲觀眾係湧埋嚟你嗰度㗎，嗰個感覺有咩唔同啊？一個好大嘅挑戰性，佢湧埋嚟我驚，佢唔湧埋嚟我仲驚。湧埋嚟真係冇人睇。係啊，唔好你咪冇人睇，係咪即係我問題咧？咁我仲驚係啊。不過今日都係啦，一個好比較緊張嘅今日都嚇，咁變咗都冇喺，反而冇喺台上面咁定㗎嘛，我覺得係啦，所以應該係應該會俾人丙嘅。好，咁樣就一陣間記住點解俾人丙咯喎你。好嘅。好，拜拜。拜拜。咁今日咧，除咗有阿 Ken 同埋 Suki 咧做 MC 之外咧，我哋 C2C 義工團嘅一啲隊友咧都嚟咗支持佢哋喎。好 ，Carol 你講下你覺得今日點啊？哇！今日真係好熱鬧喺度，不過我都覺得我哋啲司儀好辛苦，因為今日都成30幾度啦，咁佢哋要喺街上面去宣傳，係咯。係個妝大家都話喺度不斷咁用緊係嘛？係啊 ，Irene 咧 ，Irene 覺得咧？我覺得我哋越嚟越犀利咯，因為可以咧用唔同嘅 job 咧去接到翻嚟咧，咁可以試唔同嘅嘢，咁我哋咧會越嚟越勁噶啦。可以吸收到唔同嘅經驗啊，係咪？係啦，冇錯。好啊，好啊，咁樣咧，不如咁樣啦，你講下啦，你覺得咧，你今次睇佢哋咧喺一個街嗰度做個 event 啦，咁同平日喺室內裏邊咧做 event 有咩唔同啊？會辛苦好多啊，因為顧嘅嘢會更加多咯，包括現場嘅環境啦，因為人流控制啊，或者係其他嘢咧，都同喺我哋喺舞台上邊室內嘅舞台咧係兩種唔同嘅控制嘅形式咯。呢度就，但係就有好多職場氣氛可以感受到咯。好啊，好啊，好啦，咁樣唔該晒。咁我今日咧嚟到旺角街頭咧，為一個品牌開幕禮咧，咁就做呢個花絮主持㗎。咁其實咧，除咗做花絮主持之外咧，啱啱咧我就咧客串做咗呢個拍攝嘅人啦。咁其實咧，發覺同平日咧喺個室內裏邊咧做拍攝咧分別係好大㗎。平日咧喺室內裏邊咧，其實已經可以 set 好咗個 cam 啦，咁你就已經將佢對好咗個台㗎啦。咁但係剛才咧，我係拎住嗰個video cam 咧係猛咁走嚟走去，跟住咧又有好多人圍觀喎，咁就喺度逼嚟逼去咁樣，咁變咗咧就會搖嚟搖去咯嗰段片。咁但係 anyway 都係一個咧好好嘅經驗嚟㗎。咁另外咧就對於第一次啦參加喺一個街頭嘅活動裏邊咧，咁個感覺就覺得啊，原來一開始嚟到嘅時候咧，我哋係要霸街先嘅。當霸完街之後咧，咁就要諗辦法點樣咧去到吸引
周圍嘅途人嘅注意啦。咁呢一樣嘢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今日的確係學咗好多嘢嘅，希望第日咧仲可以有多啲機會參加唔同類型嘅活動啦。